鏡頭前面呢啲咧，全部都係我過往用開嘅穩定器咧。咁佢哋咧都有唔同嘅特點嘅。咁甚至乎呢一個咧係3-4年前當其時市面上根本上冇咁多呢啲穩定器去揀嘅時候咧，係我自製嘅。不過今日都唔係講呢啲，今日主要有一個主角係我一個新成員 Karma Grip。Hello YouTube， 我係 Dicky， 今日同大家講下 Karma Grip。咁其實咧，大家都見到咧，我係俾雨淋到濕晒㗎啦。咁就同時間同佢一齊俾雨淋啦。咁我發覺咧，佢都唔係好驚俾雨淋嘅。咁唔係啱啱淋㗎啦，起碼都淋咗半個鐘頭㗎啦。我哋其實 Karma Grip 咧，講佢之前咧，不如講講究竟我哋去揀一支我哋平時用嘅便攜性嘅一啲穩定器，究竟有啲咩要點要注意啦？咁當然啦，一支穩定器當然要夠穩定啦。咁穩定器嘅穩定咧，其實主要咧就靠啲乜嘢咧？其實我哋要注意咧，究竟嗰件 product 咧，嗰個電機即係嗰個摩打咧，個扭力係夠唔夠強啦？咁另外咧，就係佢裡面嘅傳感器啦，即係保持平衡嘅傳感器啦，同埋佢裡面嘅計算晶片咧，個速度夠唔夠快啦？咁呢個都係我哋要測試嘅，或者係要去感受一下先至知道嘅佢嘅表現嘅。咁 Karma Grip 我用咗佢差唔多1個月啦，咁其實俾到我嗰個感覺咧係可靠嘅。咁大家睇睇，而家基本上我係暴力咁揈佢嘅，暴力咁揈佢嘅，唔係普通搖佢，係暴力咁揈佢嘅。基本上佢係唔會個摩打停止運轉啊，耷咗落嚟啊，佢都係會繼續工作咯。呢樣嘢值得一讚嘅。第二咧就係Karma Grip 其實有幾個拍攝嘅模式嘅。咁呢度有4個掣啦。其實大家可能都睇到 Karma Grip 成支都已經都濕晒㗎啦。咁呢度有4個掣，佢嘅設計上面有4個掣啦。咁第一個掣呢個就係即 Karma Grip 會開關啦。當佢開同關嘅時候咧，同時間地都會控制埋部 Hero 5咧開或者關嘅。咁另外咧，同一個掣都係呢一個開關掣啦。如果係開咗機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就可以控制到 GoPro 轉 mode 啦。而家係拍片 mode 啦，我撳一下，而家係影相 mode 啦，再撳多下，連環快拍啦，再撳多下 time lapse 啦，再撳多下拍片 mode 啦。咁就變咗咧，唔需要我哋拍下嘢嘅時候咧，要轉 mode 嘅話，又要去撳呢一度，影響到個雲台運作啦。呢個都唔錯㗎。下低呢個掣咧，就係控制呢一支 Karma Grip 嘅拍攝模式啦。正常開咗機之後咧，呢個所謂嘅最基本嘅 mode 咧，就係好大雨。正常咧，呢一個 mode 咧就係佢嘅傾側同埋水平咧，係會幫我哋 hold 住，幫我哋保持水平。但係如果我哋要轉向嘅時候咧，佢係會有啲 offset 咁樣咧，穩定地幫我哋轉向嘅，會 follow 住左右嘅。見唔見到？零呢邊，零呢邊，甚至乎係自拍啦。OK。咁第二個 mode 咧就係我哋快撳下低呢個掣啦。當我哋快撳佢嘅時候咧，基本上我哋係可以自由任何角度。嗱，而家側下啦，側上啦，向上啦，向下啦，都可以噶啦。咁如果我哋要轉翻正常咁點啊？好簡單，撳一下呢個掣，咁佢就會去翻頭先最基本嗰個 mode 度運作咯。咁另外咧，如果我哋想用翻呢個最基本呢個 mode， 咁但係要拍攝唔同嘅角度，咁又點咧？咁基本上咧，佢嘅設計係我覺得係比用 joystick 比較聰明嘅。咁因為我哋只需要撳實呢個掣唔放。我而家試一次俾大家睇，1、2、3，我哋令佢嗰個方向一放手，佢就會鎖住呢個方向噶啦。佢會鎖住呢個方向。如果要去正常翻，又係啦，撳一下呢個掣，佢就會自動回中咯。咁仲有下低呢個掣咧，
頭先講，我哋可以撳住佢就唔同角度啦。咁最方便係乜嘢啊？最方便咧係自拍喎。大家會見到而家我譬如對住自己咧，我撳實個掣，而家撳實咗。譬如我想喺下低影上嚟，放翻去，咁佢已經 lock 住咗呢個方向啦。可以其實都係指向住我。我而家又撳實佢。如果我想向高角度影落嚟咧，咁我一放手，佢亦都會鎖住，都係望實我。咁就變咗咧，呢個調校方法咧，真係我諗唔難理解，係會方便過一啲 joystick 嘅上下左右去調校啦。咁仲有大家都見到啦，跟呢支 Karma Grip 嚟呢個掹咧，其實咧上面呢個掹咧，其實咧係跟機嚟送嘅。咁我哋變咗，我哋孭住一個背囊嘅時候咧，其實可以加個 clip 啦，上呢度咧就可以裝喺呢一度，用手都唔需要噶啦，唔需要用手揸住佢，可以一路行一路拍噶啦。咁就佢嘅設計咧，其實咧係有一個特點咧，我哋如果唔想我哋要烏低身咁去就一個角度咧，我哋只需要用隻手 keep 住一個角度，保持大約半秒度啦，佢就會幫我哋鎖住嗰個角度噶啦。例如我想高角度啲啦，例如我想高角度啲咧 keep 住，咁佢就會呢個角度噶啦。佢亦都唔會反抗，唔會地震啊咁樣，因為我知道某啲 product 咧，如果你用個手去撥佢嘅時候咧，佢係會打冷震咁樣，跟住甚至乎係個電機停止運作嘅。咁佢呢個傳感器咧係一個特別設計，我覺得呢一個設計咧相當方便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除咗正常揸住咁樣拍啦，咁當然我哋係會有時想拍低角度咪反轉佢嚟揸咯。Karma Grip 咧，其實咧我哋可以好暴力咁樣隨時將佢反轉，佢就隨時反轉嚟工作嘅。咁就唔需要話就住佢慢啲反轉，或者快啲反轉，或者係要撳一個掣先反轉咁樣。因為某啲 product 咧係需要上述情況。基本上咧，我反轉佢，佢就會反轉工作；反轉佢，佢就會反轉工作。係相當聽話嘅，呢樣嘢都相當唔錯嘅。咁頭先講咗啦，呢兩個最重要嘅掣咧，咁就另外呢個就 shutter 啦。咁我哋拍嘢嘅時候就唔需要撳部機，唔需要影響到雲台嘅操作啦。咁就可以開始拍片啊、影相啊等等啦。咁另外呢個箭嘴，大家可能睇到個公仔都好熟悉啦，就係當我哋拍片嘅時候，我哋某啲場景、某啲時刻咧係好重要嘅。咁我哋可以撳一撳呢一個箭嘴呢個掣咧，咁佢就會喺條片度剔一個 mark。剔呢個 mark 咧，當我哋後製剪片嘅時候，就會好容易揾到一啲我哋好重要嘅時刻啦。咁就唔需要慢慢 search 啊咁樣，咁啊加快個速度，都幾幫到手嘅。咁但係頭先講完一大輪嘢，咁佢講到支 Karma Grip 好似咁好，咁其實有啲地方咧，咁就會有啲斟酌嘅。例如咧，佢個電池咧其實係內置電池，即係話意味住你唔可以話隨時去換粒筆芯電入去咁樣咯。咁就我用咗1個月啦，咁啊從來都未試過即日要叉電嘅。咁因為通常都唔會揸住連續拍幾個鐘咁樣噶啦。咁一日裡面試過拍幾十個 shot 咁樣，其實佢都仲有起碼2格電咁樣嘅。咁佢官方咧就話係連續使用咧，起碼可以2至3個鐘頭啦。咁呢個保守估計啦。咁雖然佢唔可以換電啦，咁但係佢下低咧有個設計咧，就係掹開呢度咧就有個 USB Type C 嘅插口啦，你就可以插一啲 power band 咧，插住嚟用嘅時候咧，佢可以同時為支 Karma Grip 一路充電一路運作，兼夾幫 GoPro 充電都得嘅。咁仲要提一提咧，其實咧 GoPro Hero 5擺上呢支 Karma Grip 度咧係唔需要入電都可以運作到嘅。正如我而家其實我個 Hero 5咧係冇入到電嘅。今日咧同大家高呼個Karma Grip 有啲咩功能啦、操控啦、使用上嘅方便啦、好處啦，
與唔好處啦，即係冇得換電啊咁樣啦。咁其實咧唔好處咧，仲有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如果應該可以話可以做得更好啦。咁轉毛嗰度咧，即係下低撳呢個掣嗰度啦。如果佢可以俾多一個毛我，撳咗之後，不論我點樣令，佢都係照住同一個方向，咁就更加 perfect 啦。咁就而家 Karma Grip 基本上係冇呢個毛嘅。好啦，最後講完呢支 Karma Grip 嘅一啲特點或者係功能之後咧，咁其實都想同大家分享到有一件好小東西啦，我覺得我買得相當之開心嘅。咁喺一個好偶然嘅情況之下咧，咁我喺街邊咧就揾到呢一個掹，呢個係一個套筒啦。呢個套筒咧，基本上呢條係一條普通嘅皮帶啦。呢個套筒咧係穿落去啦，穿咗落去。呢個套筒我相信開頭嘅設計咧係俾人哋插一啲電筒啦，比較粗啲嘅電筒嘅。咁我發覺呢個掹咧，呢個套筒啦，我熄咗啲 Karma Grip 先。佢個 size 咧同 Karma Grip 不謀而合，係非常之 fit 嘅。咁我哋平時咧，如果譬如行街啊，想拍嘢或者去旅行想拍嘢啊，咁其實一樣嘢我相當唔中意嘅咧。如果嗰啲器材咧，我每次去拍嘅時候要喺個袋度攞出嚟，拍完之後擺翻入個袋度咧，係相當之麻煩嘅。咁極有可能會影響到我會拍少咗嘢咯，因為麻煩啊嘛。但係如果我哋攬喺條腰度嘅時候咧，我哋只需要一插入去咧，係非常穩固嘅，亦都唔會呢度係唔會腍白白咁樣嘅。咁我哋用嘅時候當然就咁掹出嚟咯，係好實嘅。基本上如果我哋拉一拉佢咧，佢倒轉都唔會跌落嚟嘅。咁我哋當然啦，正常箍喺條腰度，根本上佢係唔會倒轉噶嘛，所以我頭先磅一磅。OK， 呢一個套筒咧，其實咧係幾廿蚊港幣嘅啫。咁就大家如果擁有 Karma Grip 嘅同時咧，可以考慮下買一個嚟用啦。咁就平時出街或者去旅行用咧，係相當方便嘅。咁我都俾啲雨淋咗好耐啦。咁基本上咧，佢都係啦。咁正常啦。佢起碼陪我俾啲雨淋咗半個鐘頭或以上嘅啦。咁佢而家都正常運作。咁 OK。咁今日講住咁多先，下集見，拜拜。